好啦，咁我哋招呼唔到啦嚇，咁啊見到啲菜式咧就好味菜薄咁樣啦。咁不過我哋要介紹下呢個幾少飯飲杯先？勞苦功高啊，阿 B 哥啊，咁啊都係出自佢嘅手筆啊，手筆呢啲就係啦。咁啊做我哋通常廣東菜裏邊唔少得呢啲就係呢啲餸咯喎。基本係啦。基本上係啊！哇，最吸引個蝦碌啊，個蝦碌係嘛？使唔使試下先啊？最好使唔使我嚟試？飲一杯就起快㗎啦嘛，真係。好啦，咁啊，好啊 Samuel 先啦，我哋話晒都係客人，係啊，你中意食咩咧？最中意喺鏡頭面前食嘢真係有少怕醜嘅啫。唔係你食完唔好話好有口感就得啦，俾一啲真係中肯而又具體有啲深度嘅評價。有角度啊，要麻煩少少。即係呢啲就好意頭啦，係嘛？係啦，蝦少嘛，你食啦，我哋講。如果唔係好耐都未輪到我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要輪好耐㗎。一般就係嘻哈大笑咁樣攞個熱。做節啊，多數都呢個餸㗎啦。做冬節就好啊，同埋呢啲蝦夠大隻啊。好大。呢隻咩蝦咧？呢啲係竹蝦。竹蝦。花竹蝦。花竹嚟㗎。佢真係彈牙咁啊，唔係？哇！真係好彈牙，你好食晒先講㗎。呢個煮法係點煮啊？呢個呢個係茄汁煮。我記得就唔怕太甜，啱啱好，又唔太酸。哦，咁好。有彈牙，又唔怕好食，真係非常之好味。係咪呢個餸基本？使唔使試埋個蝦頭啊？呢個餸基本上即係都會做節嘅話，多數都要呢個，多數都要呢個餸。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我見到呢一個咧就係即係我覺得呢個菜係幾歷史悠久嘅。我唔知大家覺得係咪啦？金錢蟹盒係啊，金錢蟹盒咁啊，算唔算係順德菜咧？呢個算，呢個一定係。呢個好耐之前㗎啦。即係啲功夫菜，而家唔係咁多酒家或者嗰啲少啲地方會做咯。即係而家係咪仲聽講話用豬網油啊？其實係一塊好薄嘅肥豬肉，好似張紙咁薄。好似張紙咁薄，要試下。喂，咪住點啊？凍濕機喂，你一個咪又要輪返圈先到我真係。阿 Isabel 你可以揀一個嚟食咁樣，跟住揀個到老虎哇，咁又輪返圈喎真係。講開咪試下咯，通常係咁。我想話咧，佢用豬油會唔會好漏咧？其實唔會，其實一炸咗係炸咗。加啲乜嘢令到佢冇咁漏咧？裏面有啲要求要點啲咩醬？你快啲食啦！係咧，食嗰個就唔好講啊嘛，咪講咗咯。你繼續問啦。係啦，會唔會？佢裏邊有啲豬肉、蟹黃，有冬菇、有筍。咁多嘢㗎？同埋有啲蟹肉啊。蟹黃即係蟹膏。蟹膏。我係未試過食金錢蟹盒入邊真係會有黃色嘅啲蟹膏啦。香唔香？因為可能出邊嘅地方偷工減料。係咪煮飯？唔係大家個菜單同嘅啲材料。好犀利喎！我未食過金錢蟹盒，哇！真係冇識㗎咁。哦 ，OK，金錢蟹盒呢個索聲啫。係啊，呢個我幾中意食嘅。已經聞唔到咯。佢裏邊嗰個做法係點樣咧？其實就真係頭先你講嘅材料，然之後炸咗佢咁就得㗎啦。其實係兩塊肥豬肉咁包埋嚟咁樣炸咯。但係我食唔到個肥豬肉嘅化咗啦，已經係炸到冇咗啦。用咗啦已經。因為肥豬肉炸咗咪變油咯，油咪去咗嗰啲油裏邊咯。冇嗰個越煮越多油啫。我想覺得咧呢一個餸咧好似好代表澳門咁嘅，唔知點解好多澳門嘅酒家都會整金錢蟹。唔係因為香港人嚟到澳門覺得好少地方有啲嘢食。其實咪因為好花個技巧喺度咧。都係啲功夫菜。係，所以就花時間去做咯。但係偏偏我哋就點講？我哋做咗咁耐，都係主打都係賣呢啲嘢。咦？如果即係到會或者去酒家食，使乜預訂呢個？即係之前訂嗰位之後，我哋就唔需要呢個。我哋就有冇啲菜要預訂？咩八寶鴨嗰啲咩？八寶鴨要預訂啊！嗰啲一定要。你快啲問啦！唔係應該到你啦，而家咁樣，唔係因為我好中意食魚嘅。哦，我哋呢邊好餓啊！咁你試下呢一個咧，頭先呢一個海倉啊，係咪？翼倉。呢個要試下呢一個。呢個係咪兩味煮法咧？叫做呢個骨香翼倉。嗰個骨就要嚟炸咗佢。起晒嗱，啲骨喺翻晒呢度啦。咁我哋就用翻個魚肉去炒球。Samuel，呢個真係好嘢，一流。呢個魚頭，呢啲真係唔中意食魚頭啊！你我覺得其實啲肉好似我都特別啊，唔係真係心意食嘅。哎呀，點好意思啊！你喪晒一集節目，點好意思啊！魚我諗好多人都中意食嘅。我哋呢邊等咗好耐啦，其
其實。可以失控嘅。係啊，咁我就要孝敬翻阿 B 哥啦。咁呢一個呢個一定要，哇咩嚟嘅咧？你睇下呢個。就係頭先好似風帆咁樣一帆風順嘅魚翅啊！呢一個真係緊要。呢個叫做我落足料喎，呢一個真係。雞煲翅定係咩咧？雞絲翅。雞絲翅。多唔多客人中意食翅啊？而家？佢哋有冇環保？係因為環保嘅原因咧，會唔會揾其他嘢代替咧？其實。我又未見到喎，成日聽佢未見到個反應，未見到個反應會係咁咯。你有冇考慮真係用人造翅？譬如呢啲可唔可以用人造翅去做嘅咧？人造翅可以去做，但係個口感唔同。你做咗人哋會話你咁賣假。我話明俾人聽，即係我可以呢個翅係有素翅嚇，即係人造翅啦。素翅就係你可以咁樣講。我未煮翻一樣，咁你可以又有口感又。但係未必人哋個個接受。我心目中係想食魚翅嗰種營養啊嘛。而且鯊魚不嬲對佢冇乜好感啊。我都明白。係啊，覺得佢咁兇暴咁樣。個魚唔錯，趁熱食，真嘅，真係。咁咪飲杯啦。咪剩低啲時間就係錄我哋食㗎啦，咪有嗰個情況。唔係咁啊雞啦，中國人咧，即係如果喺啲大時大節嘅時候，雞就唔少得啦。係，我都覺得係啊。係嘛？咁啊，呢個雞係咩名堂咧？呢個雞？呢個係金華玉樹雞。哦。金華玉樹雞特色喺邊度咧？特色就係呢隻雞咧係裏邊冇骨嘅。哦，完全係冇骨嘅。拆咗骨，拆咗起晒，咁啊砌翻好晒佢，中間夾住一塊火腿。好，我哋食嗰陣咧就夾埋火腿食，連埋夾埋呢個火腿。我想問嗰個火腿係咪會好鹹嗰啲嚟㗎？而家應該唔鹹。我即刻話俾你知，你可以試下。好啊好啊。佢無非就係想呢個爸爸好鹹。哇！真係冇骨㗎喎。因為我見幾樣咧，都全部都要幾考功夫，又拆骨啦，跟住呢啲咁樣啦，又有幾個步驟咁樣做啊！哇！呢啲又係時間會比較多啲咯。但係呢啲通常都唔需要之前預訂啦，除咗位之外，有個別之外，同埋而家我哋都係社會富裕咗啊嘛，啲人都會多啲出去食就真係一個宴席咁樣啦，即係有晒我哋啲傳統嗰啲菜啊咁樣，甚至乎有可能會唔會有埋啲乳豬啊呢啲咁樣？都有，或者大啲嘅乳豬嘅都有啊。但係不過我諗會係做呢啲會多啲咯，因為人哋都係會欣賞到呢啲嘅特色先至食呢啲嘢。講真，有啲好多地方都有得食。係傳統特色嘅，即係我諗一啲廣東嘅餸菜咧係好吸引。係基本上，譬如飲宴啊，基本上一定會食到同埋名貴啊嘛，有個感覺啲名貴咁樣都留翻呢個時間。除咗呢一啲餸菜之外咧，仲有冇？因為我哋今日即係人又唔係話特別多3-4圍咁樣啦，人係咯。咁啊，但係我想知咧，即係除咗呢一啲嘅餸菜之外咧，而家一般咧即係做冬嘅時候，仲有啲咩餸菜我哋今日冇拎上嚟嘅，但係都好多人中意嘅咧。仲有啊，仲有頭先你講嗰個八寶鴨咯。八寶鴨咯，或者蝦呢度有啦，係啊，咁就冬至嚟講，做咗有一個飯就爭一個飯，係其實應該要做一個唔係好飯，做一個煲臘味飯。張條頭先講，我而家預備啊！臘味飯啊，因為凍啊嘛。唔係，其實佢係話加肥屋潤，即係意思樣樣都好咁啊呢個，同埋嗰個時間一定係凍，我食煲仔飯最好。係暖身咯。係喎。咁譬如我哋而家咁樣啦，6-7個人啦，我哋叫煲仔飯，叫幾多人嘅份量啊？差唔多咧。通常我叫少一個，通常我叫少一個都食得晒啊！我諗咁多女士要煲細嘅夠。我就好大食。細嘅幾多個？你啫，好大食。而且又係嗰樣嘢啊嘛！我哋啲農業社會咧，你冬天已經做好晒嗰啲臘味㗎啦，最新鮮嘅。我諗住有啲時間講，大家有得食啫。唔係佢做好晒啲新鮮嘅臘味咁樣，就喺嗰個時候大家攞出嚟食啊咁樣。你好想食金錢蟹嘅？係啊，係飯焦啊，呢個好味道。係啊，咁啊，我諗譬如而家冬瓜盅係咪又唔係時候嘅咧？而家呢個時間冬天夏天㗎嘛。想講咪問係唔係咯？係咯，呢個西瓜盅。西瓜盅啊嘛，係啊，聖誕盅應該要冬至啦。咁我諗而家一圍咁樣嘅餸菜啦，而家出邊嘅嗰個做冬嘅價錢大概係幾多度？我諗啊，呢度
趣。大家估2000零蚊哎呀，講咗啲2000我聽唔到啊，再估講我哋1000零蚊啦，應該啱唔啱啊？應該唔得㗎啦，而家升咗價。如果咁樣千零蚊應該唔得啊2000零蚊應該有2000零蚊包幾多罐汽水啊？2000零蚊。係冇包嘅，送啤酒啫。所以有個支持，所以有個支持即係冇咪自己買咯，好隨和嘅。我2000零蚊就即係我哋見到咁樣啦。2000零蚊，其實都好抵㗎啦。都係啊，發手機嗰啲菜把雲一定得啦。你又想個2000零蚊擺幾係啊，一定得啦，但係都係食呢啲嘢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呢度咧再次麻煩晒 B 哥啦，同我哋介紹咗咧喺我哋冬至嘅時候咧，大家一齊咧都會好熱鬧咁樣高興食餐飯，團聚嘅飯。仲有一樣嘢喎，阿迪你之前提過咩咧？食飯之後一定要上嗰度。哇！呢個勁啊！湯圓期待呢個唔係湯圓，就係桂花湯圓。呢個緊要。實當嗱，唔該，我哋嘅管家咧就同我哋拎呢一個桂花湯圓出嚟啦。呢般嘅湯圓非一般嘅湯圓，先飲埋先我哋，清咗佢，哼得就食，好香啊！乾咗佢，喂真係好香啊！桂花味啊，仲有薑，得呢度自己嚟。好香啊！我諗最緊要真係嗰片薑啦，即係食呢個湯圓。再加埋啲喉嚨痛都好翻，即刻咁緊要，關係嘅。飲多碗啊！你Samuel你要啲係咪有少少薑啊？好多係好多薑啊！好大陣嗰啲薑。誒有冇分咩薑？係咪用老薑？都冇，唔係要老薑，要老薑。我專登咧要落多啲，飲完咧嗰個心咧有少少滾咁樣。冬天啊嘛，同埋呢個桂花味啊好重嘅。咁糖嗰邊你係用咩糖咧？用片糖，用片糖做湯圓一定用片糖。點解啊？個色澤啊，最火添啊？唔係，係咪啊？難到你啦，終於都。其實唔係，用片糖係嚟講做甜品嚟講係香嘅。哦。薑咧係同片糖咧係一個配搭嚟嘅。我想問桂花其實係古方啊，定係你發明啊？唔係啊，即係古方主要香我發明咧。勇於嘗試有乜所謂啫？係咪先？或者可以自古有啦，下次試下用。好多都會係咁做。即係會加落去湯圓咯。加落湯圓。其實呢個有冇啲咩餡有咁講究？流沙呢個係黑芝麻流沙。流沙。你嗰個同我嗰個一樣，黑芝麻咯。點解你哋嗰個羹咧食完次即刻食糖水嘅？因為浸計咯。係啦。我喺呢個杯度洗過嚟㗎頭先。冇事啊，冇事。我冇食次。哦，即係個係咪有兩款唔同嘅餡定係？唔係，都係黑芝麻嚟嘅。即係黑芝麻嚟嘅。哇，好啊！咁我哋繼續努力啊！唔該晒你，你繼續傾啊，你哋。再敬翻啦。多謝。